speak loud. Yo，而家係I'm home alone，因為我 friend 我而家住喺我 friend 即係個 friend 屋企啊。但係今日佢又唔喺依邊，佢去咗佢另外間屋嗰度住佢阿爸阿媽嗰邊，咁所以咁我就自己喺度沖完涼，好舒服喺度 chill 嘅。突然間我諗起啲嘢。by the way，要飲過呢個7有得賣嘅，一係就青檸味，一係就係西柚味嘅9度嘅一個酒，銀色罐係好正嘅，但唔係間間7有喎，即係好 Q 乞人憎嘅。喺呢一頭咧就咁我睇下有冇咁啊樓下即係行過個7，咁當然就係冇咁。跟住咁我就 OK 話咁我買啤酒，咁跟住佢對面就係一間 OK 嚟嘅，咁我就覺得 OK 喎。睇下咩？唔係因為我想買支大嘅 size 嘅水，咁但係嗰間7就乜 Q 都冇咁樣，咁我就過咗對面 OK，咁啊不如就望下佢酒嗰邊有咩買。咁我見到一句咁嘅嘢 ，OK，it looks similar to 7嗰隻9度嗰隻，咁但係呢個係得5%，OK，咁但係佢都係呢個都係西柚，都係我睇下先啊，因為咧嗰隻咧係講明你飲落其實係好似 cocktail 咁，但係佢即係9度嗰隻咧冇添加糖類，佢冇寫清 I don't know。Anyway， 呢隻淡啲嘅我覺得。咁 anyway，因為咧我哋諗起，因為今日同個 friend 喺 Signal 度傾偈，而家開始講唔講 WhatsApp，you know，like Signal。佢因為講我 friend 個 situation 咧，就係佢女朋友喺台灣，台灣人啦，係咪？因為喺台灣，咁我 friend 喺香港，其實大家冇得見面，即係冇計 FaceTime 嗰啲，真係 in person 咧，其實都佢話差唔多又係同其實我諗同我 case 差唔多，咁接近1年嘅啦，1年到啦，佢會耐過我添。本來不嬲兩邊飛咁，然後本來香港飛去台灣就即係好 Q 方便嘅啫，但係自從lockdown 啦，台灣 lockdown， 其實台灣跟住好似舊年年尾唔知9月開始就定係連I can't remember，anyway 咁佢連總之唔俾人入，除非你有屋企喺度咯，即係除咗你係台灣籍或者你有屋企喺嗰度。其實 similar to my case，OK，我 case 都係。我係如果正常你去澳洲你冇入到，因為我太太我仔喺澳洲籍，咁我咪去到，我都要 apply 個 exemption，OK，咁跟住先至即係你要 approve 咗啦，咁你先可以上機飛過去。咁台灣都係咯，一係就咁，一係就 business 啦，you have to have a business plan， 跟住就你要 prove OK 嗰邊，因為你有 business 要做或者 keep clerk 嘢，咁跟住咧就要飛過去。我都另外就個 couple， 即係有 friend 咧都係因為。個女仔其實一早飛咗過台灣，帶埋個女，佢留咗一個俾好耐喺台中，咁跟住個老公年尾係過咗去過聖誕嘅，跟住年頭翻嚟 ，like spend 2 months 啫，咁跟住可以團聚到。原來佢點解會去到即係
點解可以講到台灣嗰個 case 咧？就係因為佢係啦，佢有 friend 喺嗰邊嚟整到一個 business plan，就係 prove OK佢喺嗰度係真係有嘢做。講翻呢個 friend 個 case 就係個女朋友冇見好耐，咁 long distance relationship 不嬲都屌真係唔易搞啊，係咪先？仲要喺啲咁嘅 case，即係喺咁嘅環境之下。有咁嘅全球咁嘅疫症，咁經濟唔好 kick 卡，即係其實好多你知，大家嘅好多唔係開心嘅情形，你要 keep 住 long distance 即係難上加難，係咪？佢今晚真係傾開偈，因為上幾日講過嚟嘅，咁佢今晚就真係即係我明，因為呢啲其實你又唔可以成日周圍講嘅，即係咁其實即係因為我話I mean, I hear you， 我完全明白你意思，因為 that's just what happening to me exactly 個 case， 即係分別就更加係有啲分別，即係我有個除咗有太太有個仔，咁係有摩擦嘅，係多摩擦嘅。I'm telling you the truth， 係唔易搞，就算冇話拍拖，你就算。打你係兩公婆，打你有埋仔女都係惡搞嘅，即係始終都係嗰句，即係 long distance 之餘，而係更加喺呢個咁嘅情之下，係更加大家都好辛苦。我太太好 stress， 因為佢一個人睇住個小朋友，咁我小朋友得個3歲幾，咁呢個時間你知啦，唔易搞，咁同埋我小朋友都好 active， 變咗好 stress， 我太太又冇咩人幫到佢噶嘛，你始終即係自己個仔咁你湊住係咪？咁變咗咁我又好 stress 喺呢邊，即係屌咁，大家都難過嘅時間，佢想過台灣佢都過唔到啦。變咗佢女朋友就話：喂，屌咁落去，咁就話真係想放棄個關係咁樣嘅。我朋友就好 just doing his best to 去維係個關係啦，係咪？去盡佢嘅力去。當然即係冇辦法，你做你可以做嘅嘢係咪啊？我唔知你哋有冇當中都係身同感受或者點乜嘢。Why not share your experiences with me 喺下面 comment 可以而家寫嚟睇下，即係大家真係唔易過，因為我都提咗我話咁，如果調轉佢過嚟得唔得啊？一路隔落去，因為你真係唔知你點 Q 知到邊日先至可以俾你入到去台灣啫，咁你有冇等法係咪？但係都有問題嘅，即係每個人都有問題，即係都有難，應該話家有本難念嘅的經。咁佢女朋友都有佢女朋友難處，即係咪咁簡單？佢過咗嚟，得阿媽可能要睇住，咁同埋有工作期間，其實大家都好多呢啲咁嘅嘢去考慮易搞，大家都唔易搞。咁後尾佢今晚就再夜啲同我講，喂，我 message 咗女朋友，即係提出咗一個 suggestion 就，不如係咯，你譬如過埋年之後，即係俾可能3月咁，你 settle 啲嘢之後喺嗰邊，即係你就不如你過咗嚟先，我哋 and then stay in Hong Kong for a while, you quit your job。經濟方面咧 ，financially 係佢即係唔需要擔心嘅。我個 friend 冇問題，可以 take care of 佢嘅經濟方面。起碼呢樣嘢擔心少咗先啦。經過呢段時間咧，我覺得咧，我講我頭先見到一個。唔知好唔好食 ？OK， Ovaltine 嘅 cream steak。OK，I try。咁唔係好應該飲酒，因為我發現呢樣有傷風。可能搬到傻咗，即係攰得滯，跟住就弱，個身體會差啲。點發覺其實呢段時間都係另一個角度睇啦，大家仲存在緊喺度。即係嗱個日子咧，其實最後調翻轉睇，咦唔係喎，我可以喺度領悟到嗰啲嘢喎。喺你係任何嘢最差嘅時，有乜緊要過你最親嘅人喺你身邊？
企嘅嘢原來屌都唔重要嘅，即係但係如果我一度可能我太太同我仔不嬲仍然喺隔離，我又未必咁樣有咩事空間去諗到呢樣嘢。咁大家都有領悟到一啲嘢就係，我屌原來可以好多種方法令自己開心嘅喎，原來咁樣可以開心嘅，以前你唔會噶嘛，即係我唔需要咁去諗辦法去點樣令自己開心或者點樣噶嘛。如果你有個 normal life，OK 正常有份工做緊嘢，不嬲，OK 我想幾時出去玩，我想約邊個食飯，想邊個食飯。我點會去諗咁多問題？我點會諗原來唔係喎？原來我有餐飯同個 friend 食都好開心。喂，4人限聚令啊！哇，頂正可以我哋4個 fix，you know。And then you really appreciate the dinner, and then appreciate the time you spend with your friends or your family, you know。即係會係咁樣嘅喎嚇。Yeah。呢段時間可能大家會更加係咪會老土啲都係咁講啫。哇，原來有 friend 係咁好，原來屋企係咁好，原來咁唔知啊！我都希望我 friend 可以 work out something with his girlfriend。因為我話咁好啊，如果譬如可能佢暫時過到嚟 ，it's good，and then spend time together，and then 到個疫情，咦好啲嘅話點樣？咁 you can stick with your original plan， 你咁咪一齊飛翻去台灣或 whatever， 起碼唔使咁樣隔住得個嗌霎，得個大家只會傷心難過。Anyway 係咯，所以大家一定要 mentally healthy。Okay. Peace.